就有細版同埋大版嘅。細版就好細個嘅啫，細個咧細版到咧可以喺你屋企都可以做到嘅，基本上即係可能你擺喺屋企啊，都基本上都容納到佢嘅，相信都係啦。好細個啫，同埋咧，你基本上咧，你買罐可樂唔覺意買罐可樂飲完之後咧，個樽唔知點算好喎。即係你除咗可以做環保酵素啊，或者你其他嘢以外咧，裝翻之外咧，其實你可以作為一個種植嘅盆栽，少少地都美觀嘅，係啦。咁跟住咧，如果可能你屋企比較大少少啦，容納到呢個比較大少少嘅咧。其實都可以嘅，係啦。咁呢一個咧，其實咧就當然種嘢比較多啦，係咪先？即係你話種到啲瓜豆啊，或者蘿蔔咧，我見之前有啲朋友仔咧種蘿蔔咧都種到嘅，係啦。咁如果當然你陣間講解完了解咗個理論之後咧，其實咧你可以將個理論咧發到好大，或者去到好細，咁其實都得嘅。係啦，咁大家可以陣間咧，我哋都會呢個咁大咧，我哋陣間會示範一次，係啦，俾大家睇。咁呢一個咧，陣間咧，我哋就可以一齊做嘅，係啦。咁我哋泥啊已經帶埋過嚟㗎啦，係啦。咁你可能你之後你可以翻屋企咧，就種翻你自己心愛嘅農作物擺落去都得，係啦。或者你陣間移盆花落去都可以，係啦，移都得嘅。好啦，咁我哋介紹咗呢一個頭先所講啦。頭先我聽朋友仔講，可能淋水嗰部分咧，唔係好知點樣淋喎，或者幾時淋啊咁樣嘅。咁呢一個咧淋水嘅方法咧就比較得意嘅，係啦。咁我哋講解咗佢嗰個原理先啦。咁佢一個咧係一個無勢直藏嘅一個説法嚟嘅。咁其實咧淋水，你估呢盤嘢我淋喺邊啊？啲水到頭淋。係啦，其實佢淋水嘅部分咧，我哋基本上係第一次當然係要淋濕晒啦。咁但係其實我哋之後換水咧就係換呢一 part 嘅啫，其實都係啦。咁所以咧一來就知道佢如果冇水嘅話，就好顯而易見啦。你冇水嘅咁啊，當然補水俾佢啦。咁啊唔會好似平時咁樣啲泥土已經滲晒水，咁我都唔知其實我幾時淋水好。即係我要買一個。測水器咧，其實有啲價錢㗎嘛，啲貴嘅，係啦。咁如果我可以見到呢個杯其實都冇水啦，咁跟住之後咧，我就加翻水俾佢咧，咁我就知道其實我啲農作物已經吸咗水㗎咯喎，吸夠咗，唔夠喎，咁我再加俾佢，咁你咪大家有一個指標咯，係咪？咁點解我擺杯水喺度？其實先好難嘅。如果我擺其實我講解翻嗰個無細管作用啦，頭先講啦。其實農作物都係嘅，農作物咧啲根大家都知吸水嘅係啲根啦，係咪先？咁啲根其實佢一定會往有水嘅地方去伸展㗎嘛，係咪先？如果我哋每一次淋花嘅時候或者淋菜嘅時候，我哋不斷咁將啲水淋喺上面，咁其實啲根係咪永遠都唔會落下面行啊？係咪先？佢哋永遠都係好淺根嘅部分喺個泥面嗰度喺度工作，係啦。咁泥面工作有咩唔好處咧？其實最唔好處咧就係其實個泥土你可能有陣時你要曬㗎嘛，咁其實佢個溫度落差其實好大嘅。咁我呢一方面其實咧微生物啊或者啲根部或者植物嘅話咧，佢對溫度其實都有啲敏感嘅。咁所以如果你哋可能不斷淨係落水落喺個面層嗰度咧，就將啲根咧其實擺唔到落去下面咧，其實對嗰植物都唔好嘅。係啦，我哋盡量地其實呢個做法咧個原因咧，第一個就係可能佢哋可以有指標話俾你聽淋水啦。第二個指標其實咧就希望嗰啲農作物啲根，即係嗰啲植物啲根向下生，係啦，揾到佢哋自己一條出路，佢揾翻自己個水源，係啊，就唔係依靠我哋去不斷咁俾水，令到佢哋好淺面咁俾啲水佢哋咯，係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呢一個方法咧就係頭先所講啦，啲根咧就會向下不斷咁揾水啦，因為我啲水全部喺下面噶嘛，係咪先？係啦。咁跟住咧，其實我哋最大嘅方法嘅好處咧就係慳水，因為其實咧你每日淋水，可能個水量你可能覺得好少，但係其實你加埋，其實係個量都唔多，都多嘅。而且你大部分你淋水嘅時候咧，你係不斷可能見到啲花底盤嗰度咧，不斷啲水流翻出嚟嘅，咁嗰啲其實都浪費嘅。咁我哋有個盤擺喺度啦，其實基本上倒啲水落去呢個位置，
咁啲水基本上係吸晒，咁跟住其實係呢個盤裏面啲水全部都係俾植物吸晒噶嘛，咁係完全係可以有效地善用到我哋啲水咯，明唔明白先？係啦係啦，咁少慳咧都慳唔少啊啲水，坦白講嗰句都係啦。咁同埋咧講個淋水次數咧可以減少，即係你純粹望一望盤嘢，其實你有嗰個冇水嘅話，你加水，咁你都係望10秒內嘅啫，係咪先？即係雖然可能同佢傾偈，可能傾幾分鐘啦，係啦。咁但係你起碼個工作淨係可能淨係話加水定唔加水，你起碼有一個好清晰嘅指示話俾自己啊，我要加水，因為係冇水，所以個底盤冇水，所以我加水，係啦。係。當然嗰度好多水，都冇得吸成。都會㗎，但係你就嗱，因為你落得太多水咧，咁你都知啦，有多水嘅話，你滋生蚊蟲㗎嘛，係咪先？係啦，咁所以其實咧，你個量可能你落到去中間嗰個位，係啦，咁你但係啲水咧，你都要有陣時，即係又唔好太多。係啊，你又唔可以浸晒佢嘅，係啦，或者如果呢一個就會好啲嘅，因為呢一個咧，因為頭先我哋所講啦，因為呢度始終啲窿咧，可能都會有啲蚊蟲會滋生，咁呢一個就比較好啲，你可以吸翻個蓋去。就啲水咧，基本上就係圍繞住喺個桶裏面，咁樣咧，其實你就加呢個桶咧就係加到啲水，加到去因為陣間咧我哋都會講嘅，呢個桶下面咧有個位，有個位咧就係排水孔嚟嘅，咁排走啲水咧，咁你到個排水孔嘅時候咧，你排水孔呢度，唔使心急啊，大家陣間會講嘅，排水孔排到之後咧，咁我哋就知道呢個桶喺個排水孔樓下咧就全部都係水嚟㗎啦。係啦，咁我呢度咧其實可以有個蓋塞翻住佢，咁咧啲水咧就淨係喺個排水孔同埋呢個管道嗰度有水咯。係啦，咁啊基本上咧滋生蚊蟲嘅機率就比較低啲嘅。係啦，咁呢一個咧就因為咧佢又未必太密封嘅關係咧，所以咧就建議可能少量啦，係咯咁樣咯。